係啦，我知㗎啦，我似啊嘛，所以今集就嚟個 Red Monster 仿妝教學啦。我說啊，你見從知？化妝第一步咧，我就會先用上呢個 Moonshot 嘅 GD Makeup Ready Mask， 即刻敷咗上面之後咧，隔15分鐘搣翻落嚟咧，咁你皮膚有光澤㗎啦。會用埋呢個 Innisfree 嘅收毛孔冰袋面膜啊，係好凍嘅真係。咁你本身搽咗嗰啲面膜嘅精華喺呢個皮膚裏邊咧，就可以鎖緊住佢，咁而且望埋佢咧個毛孔就好細緻㗎啦。保濕方面咧，我就會用上呢個 Ibuki 嘅保濕啫喱噴霧，咁就噴晒喺上面之後咧，攞手輕輕拍翻佢咧，咁就做到保濕效果㗎啦。然後咧都會用埋 Moonshot for Men 嘅呢個 All-in-One Moisturizer 擦翻成塊面嗰噃。男仔咧用 All-in-One Moisturizer 咧，我成日都覺得係快靚正㗎。Red Mon 咧兩邊嘅滴水咧係去到中意嘅，咁所以咧我都攞翻個眉刀咧，將個滴水剃到去中意呢個位置，亦都係去到最低嘅位置係尖嘅。剃完之後咧，我就會攞 Benefit 嘅呢一個收毛孔嘅 base 啦，咁就全面搽晒，確保咧令到塊面咧係更加光滑嘅喎。然後咧就會攞埋 Makeup Forever 呢個 HD 5號嘅粉底，咁就會搽晒全面嘅所有位置嘅。因為 Red Mon 個膚色咧比我深啊，同埋大家望埋佢咧都覺得佢偏黃嘅，咁所以咧特登用翻呢個粉底。搽完之後咧，我就會攞埋 Moonshot 嘅203號色，就會喺我兩邊黑眼圈眼底嘅位置咧印2點，然後攞手指咧印翻開佢，就可以將成個黑眼圈吞淡咗噶啦。最後咧亦都會攞埋嗰個遮瑕膏咧點埋我啲暗瘡印嘅位置，咁就可以令到塊面更加滑淨噶啦，令到塊面咧好有光澤嘅效果。我就會用上 Benefit 嘅呢一支 Girl Sweet Pearl， 咁啊本身咧好有珠光嘅感覺嘅，我會搽喺咧面珠燈呢個位置啦，同埋嘴角側邊呢個位置，咁就更加似 Red Monster 嗰種有包包面嘅感覺㗎啦。之後咧我就會用埋 Ypsa 嘅碎粉全面塗上一浸。今次咧呢個 Red Mon 嘅妝佢係偏黃為主，咁我就會揀翻黑色嘅呢一盒。咁咧我就會先用光影嘅顏色咧搽喺個鼻嘅位置，特別咧因為 Red Mon 個鼻咧佢本身係特別有肉啲嘅，咁就會搽呢個位啦，同埋鼻梁嘅呢個位。最深色呢一個陰影咧，我就會搽喺耳仔對落嘅呢一個位置畫一條痕出嚟嘅，因為咧 Red Mon 佢就唔係好角字面啦，所以咧淨係搽喺呢個位置就已經夠噶啦。另外咧個鼻方面咧，我就會由眉頭呢個位啦落多少少深色，然後咧一直拉到去個鼻梁下邊。但係咧我就唔會見到個鼻翼嘅喎，因為鼻翼係 Red Mon 嘅重點嚟㗎。眉方面咧我就會用 Benefit 嘅呢一個 Browsing， 咁佢最得意嘅地方咧，佢就係有兩邊嘅，一邊咧就係眉 gel 啦，另外一邊咧就係眉粉。我會先攞個掃咧，咁就點一點嗰個眉 gel， 然後再加少少粉，直接畫翻上去眉形度喎。Red Mon 條眉有一個眉形咧就係直眉嚟嘅，所以咧我會先做晒眉尾嘅位置，勾畫翻個眉尾出嚟先，然後咧就喺眉頭嘅位置咧就一路畫條直線上去。值得要注意嘅嘢咧就係記得個眉頭一定要低過眉尾喎。好啦，填好晒之後咧，我就會搽上眼嘅 base 啦。今次咧就會用上 Innisfree 嘅呢一隻金啡色嘅 eye base， 直接咧搽喺眼角嘅位置，攞手指推翻開佢。咁咧 Red Mon 隻眼本身比較腫㗎，我哋嗰個 eye base 一定要喺雙眼皮接位之後，你係見到有少少嘅啡色嘅效果就已經夠啦。第一步咧，我就會用上 Innisfree 嘅呢一支銀黑色嘅眼線筆，咁我咧就會畫晒上眼線嘅所有位置。下眼線方面咧，我就會畫上後嗰一半同埋前嗰一半，最後咧我先至會補翻咧正中間嗰個位置。咁啊有幾個位置我會特別畫得粗啲啦，包括係上眼線嘅尾部位置啦，同埋下眼線嘅尾部位置㗎。眼線之後咧，我就會用上一個 Suroma 嘅深啡色嘅眼影，入邊咧都有少少閃粉嘅，咁我就會填補翻咧眼線嗰個圓邊位置，特別眼尾嘅位置我會落重多少少嘅噃。之後咧我就會補埋眼頭嘅呢一個位啦，最後咧都會補翻一個肉嘅黃色嘅 eye shadow， 咁就會喺呢個眼蓋嘅位置，令到個眼皮望埋去更加腫㗎。搽唇膏之前咧，我中意用 Armani 嘅呢一隻唇 base， 因為咧佢可以咧減淡晒所有唇紋啦，咁同埋咧令到個唇膏非常之貼服嘅噃。然後咧我就會用上呢個 MAC 嘅唇線筆，呢個係 Body 嘅 colour， 咁咧佢本身係一個啡肉色嘅，咁我就會勾畫翻成個嘴型咧，畫翻厚唇啲。之後咧我就會用埋 Shiseido 嘅呢一支 RD714 唇膏顏色，咁就將成個嘴都會搽一次嘅喎。搽晒咧，最後就可以用埋 Benefit 嘅 Polar Lip Gloss 喺正中間嘅位置搽少少，然後咧用個嘴咧飲下，咁你就可以令到成個嘴都會有一個好 glossy 嘅感覺㗎啦。最後咧我哋可以噴埋 Urban Decay 嘅定妝噴霧㗎。
每集去到最後咧，通常都會俾大家一啲裝嘅重點嘅，咁但係今集我就俾唔到啦，因為本身個人似咧，就其實做啲咩都係特別容易嘅，所以我真係覺得我自己唔似啦，我係唔想似啦 ，OK， 因為我成日都覺得我自己似勝利噶嘛，嗬。係啊，我都知你覺得係㗎啦。咁咧如果你想睇翻我究竟勝利放裝係點樣，留下呢個 box 嗰度咧可以 click 翻落去就睇到我勝利嗰段片㗎啦。最後咧都希望咧大家可以繼續留 comment 俾我話，我知究竟你想我放邊個裝，可以希望下次同大家分享㗎。最後當然要記住啦 ，subscribe 我 YouTube channel， 我哋下集再見。